喂，Hello，大家好，又係我期貨浪人啊，第231次每週和你傾啊。咁照舊啦，開始之前記得啦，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同訂閱我期貨浪人同埋按埋隔離嘅鐘仔咧，今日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啦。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啊，今日條片應該會長少少嘅，係啊。咁好，我咪正式開始啦。咁啱啱即係過去嗰個禮拜啦，咁其實基本上全球係講全球啊。係，都經歷過一個叫黑色星期五啦。原因就係因為美國特朗普就再次調高對外嘅關稅，即係佢一句説話啦，一個指令啦。OK，今日令到全世界嘅市場，即係大部分嘅主要市場咧，都出現咗應聲嘅下跌啊。係啊，仲跌得幾誇張嘅都係啊，因為道指同納指淨係星期五單一日啦，咁啊其實都差唔多分別跌咗差唔多挨近900點嘅，而港期都即係都冇一幸免嘅，其實淨係夜期啊，淨係個夜期度一聲呢度啊，淨係夜期咧都差唔多跌咗過千點嘅，差唔多跌咗1300點，大概5% 左右，咁連25000都失守咗，咁啊叫做成個星期啦，本身就喺27000水平㗎嘛，係咪？係啊，咁啊跌到落去咧，見過一下就24900啦。OK，亦都睇翻我哋之前講嘅依句啦，26382至到26575嘅話咧，即係初時如果失守嘅時候咧，咁我即係失守呢個係重要區域嚟㗎嘛，係咪？失守咗會機會轉弱㗎嘛，係咪？咁啊。即係喺我哋嘅每日 IG 啊，或者我嘅 channel 我都有提大家喂有機會轉弱喎咁樣。結果星期五咧就出現咗，係啊，都幾恐怖，都跌得都係啊。咁俾翻少少數據，冇乜數據啊，拉黃金比率啦，好耐冇拉過啊。咁其實啦，睇翻啦，即係由今年1月啦呢度啦，即係今年1月呢度啦，1月最低嘅時候11000，開翻啲先。1月啦，時間啦，個低位啦係18694啦，就升到去今年嘅高位10月咧，就呢度27444，表現本身就係好強勁嘅，本身係啊。咁但係因為星期五嗰個下跌啦，已經跌穿咗嗰個0.236㗎啦喎，0.236。咁即係咪代表即係成個港期嘅升勢係咪完咗咧咁樣？係啊，咁啊，如果我哋調翻轉啦，我哋用翻20即係之前個再低位啦，即係上年2024喺度啊，好，如果用翻2024年嘅低位，即係14700+6咧嚟起計啦，咁其實個黃金比率暫時咧呢度咧係未曾跌穿嘅，不過唔跌穿都差唔多接近嘅啦，因為喺24450幾，其實爭好少啫。係啊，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啱啱呢一個下跌咧，即係呢一個下跌啦，呢一個下跌啦，係咪即係代表咗個升勢完結咧咁樣？咁當然啦，其實而家短暫其實係仍未睇到，即係未必睇到咁淡嘅。而家係啊，而家未必睇到咁淡嘅。咁我哋開翻中線走勢望一望先啦。OK，咁其實中線走勢其實已經係入咗嗰個紅區入邊嘅，入咗落去㗎啦，呢度係入咗。咁其實上個禮拜都提過就話，喂，當個價位跌到落去紅區嘅時候，要留意下個支持力度啊嘛。咁即係26500至26006呢個水平啦。結果咧就失守咗之後咧，咁一個下跌走勢者入咗紅區裡面咧，係仲要加速，仲要跌出埋嗰個紅區入邊啊。係啊，咁啊，即係話咧嗰個跌勢咧係較為誇張，係啊，誇張係啊。咁啊，中線咧其實必須即係其實而家要等待一個機會，就係去有效一個出現嘅轉向形態啦，先可以阻止翻呢個跌勢嘅。係啊，咁中線你可以暫時望翻啦，即係以25200點啦，即係呢度啦，25200點即係呢個啦，紅區底啦，作為一個收復嘅目標啦，即係希望佢可以即係出現翻一個靚仔啲嘅燭身啦，或者轉向燭身啦，然後企翻喺呢個25200嘅時候咧，咁即係就叫做有機會咧阻止咗個急劇嘅跌勢，叫做急劇跌勢啊，係啊，唔係話佢唔跌，但係唔好話急劇跌勢 ，OK， 係啊，咁所以我哋睇埋下個禮拜啲位啦，下個禮拜啲位啦，咁我將好蛋分水咧就擺咗喺呢個24813至到25267嘅，係啊，咁啊啱頭先都講過啦，即係如果企翻個25200嘅水平咧，就作為一個收復嘅目標啦，咁樣即係企翻呢度咧，就開始逐步向上挑戰翻啲阻力㗎啦。咁第一個啦，即係會先望翻呢個啦，25538啦，然後咧如果佢可以
升穿埋呢一個25,632嘅話咧，咁咧成個跌勢就有機會扭轉翻晒㗎啦，開始進入翻轉強㗎啦。而另外可以再向上，再挑戰向上目標咧就26,086嘅。但係要留意一點就係話，下個禮拜其實暫時都係睇得向下行㗎啦。咁但係要先望翻住有冇失守咗24,813啦。如果跌埋呢一個即係失守咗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小心嗰個跌勢係會繼續持續落去嘅。向下目標啦24,527啦，第二個目標係24,200嘅。咁所以下個禮拜就要，如果玩港期又好，即係我唔知你玩啲咩啦。如果你想入市買貨嘅話，咁就可能你要耐心等多一等望下啦。咁就好，跟住我哋講黃金啦。咁黃金其實幾個大嘅指數嘅市場都經歷咗黑色星期五，唯獨是黃金咧，你就真係吹唔漲喎，佢唔太受影響喎，仲要繼續穩步向上啊。咁上個禮拜啦，亦都好黐線嚟咧，就亦都創出咗個新高啦，喺個4,059水平啊。雖然中間係呢都出現過回吐，咁但係其實佢星期五亦都好快，亦都即係叫做收復翻上翻4,000蚊關口之上嘅。個形態上仲要係一底。即係一底啦，即係當然係啦，一底比一底高形態嚟嘅，咁所以下個禮拜啦，我個好淡分水咧，我就放咗喺呢度4,011啦，至到4,046㗎，4,011同4,046㗎，咁相信黃金啦，即係要多啲時間去做一個整固啦，即係但係如果佢有機會去跌穿咗呢個3,954嘅話咧。即係應該咁講，咁轉弱水平應該係擺咗喺呢個3,954嘅，咁即係下個禮拜初段有機會咧喺呢個位置水平啦，同埋個好淡分水呢一個位置啦，呢一堆呢一個位置咧先作橫行先啦，然後再等待翻嗰個方向突破啦。咁如果佢可以突破到呢個好淡分水頂嘅，即係4,046嘅話咧，咁咧就會繼續向上挑戰高位嘅。上目標啦，第一個啦，呢度啦，先望翻啦，4,094啊，第二目標係4,130嘅，當然咧，如果佢連呢一個重要轉弱位置3,954都跌穿咗嘅話咧，咁相信就會繼續回吐嘅目標啦，3,930啦，第二目標就係3,889嘅。黃金都升得好誇張㗎啦，唔知嚟緊有冇機會？因為上個禮拜條片開口中幾時到4,000咧咁啊，結果好快到咗，但係嚟緊會唔會有機會割韭菜咧咁啊？大家自己小心啦。好，跟住我哋講美道指啦。咁道指啦，咁一樣啦，即係經歷過即係即係侵嗰個關稅嘅出路啦。咁星期五黑色星期五啊，睇翻幅圖咧，其實上個星期啦，咁頭四日都即係呢堆位置啦，呢隻啦，其實都喺個重要支持區啊，好大分水道啊咁樣，即係幾度行嚟行去咁樣啦。然後結果星期五一嘢嘣打落去咁樣，失守咗嗰個重要支持區啦，即係呢個啦，重要咗係啦。即係距離個跌，即係即係同星期五嘅波幅啦，波幅係都差唔多接近1,500點㗎波幅，即係本身佢仲喺上面㗎嘛，就係一個消息就嘣一聲落去，收市都叫做跌咗成，去到收市啦，差唔多跌咗成900點啊，咁亦都啦，我哋有拉合 Fed 啦咁樣，其實道指啦，今年即係有個好急速嘅下跌就喺呢度啦，即係4月嘅時候啦。呢個時候就買唔到貨嘅時候嬲到我，就係36,708起啦，直至到升到去即係9月尾嘅時候咧，就係47,323嘅，中間係升咗10,600點左右嘅，咁星期五一嘢叫即係呢度一下回吐啦，咁但係呢個回吐咧，其實即係基本上連最基本回吐嘅0.236咧都係未到嘅，咁所以其實望似係好似好嚇人啊！咁但係而家暫時嚟睇都仲係一個合理嘅回吐嘅範圍嚟嘅，短線有機會啦，即係都係繼續睇回吐㗎啦，咁就睇回吐多少少啦咁樣，佢會睇翻啲支持水平位置啦咁樣，當即係去到某佢支持位置嘅時候咧，佢一樣啦，如果有出現咗轉向嘅形態啦，咁先至有機會去阻止個跌勢出現反彈嘅，譬如話有見到。好似呢啲嘅偏巴啦，即係腳長啦，弱呢啲啦，陽食陰啦，即係你起碼要見到呢啲先啦，起碼都
好，咁我哋睇下個一啲位啦。下個禮拜啦，咁我將個好蛋分水啦，就放咗喺呢度啦，45,427至到45,726嘅，係啦。咁啊，下個禮拜初應該有機會再落多少少噶啦，再落多深少少啦。咁啊，係啊，咁所以向下目標咧就係45,028啦，第二目標係44,629嘅，係啊。咁啊，但係咧。即係呢兩個較為即係叫做重要啲支持水平啦。咁啊，當然啦，即係守得住嘅話咧，其實咧係有機會出現止跌嘅，即係止跌啊，然後反彈嘅。亦都係正如頭先所講啦，即係留意下有冇啲偏巴啊，或者陰食陽啊，唔係陽食陰啊呢啲啦，留下有冇依啲啦，或者高低腳啦，係啊，咁啊，當然即係45，其實45關口應該都有啲支持嘅，應該係啊。咁啊，當然如果即係佢失手咗先望翻呢啲咁誇張嘅位啦，係啊，咁當然如果後市佢下個禮拜，我唔知道今個禮拜有啲我拍片嘅時間，暫時未有啲咩公佈消息啦嚇，咁話唔定今晚會或者我出片之前或者出片之後嗰晚，即係禮拜日晚有啲消息走咗出嚟，然後針你知㗎啦，針一句啲嘢就彈翻轉頭㗎啦咁樣，咁所以我哋用一個位置啦，就係45,726啦。係啊，咁嚟做一個轉強啦，OK，係啊，守得翻住呢一度嘅話咧，向上目標咧就係46,125啦，第二目標係46,429嘅，咁啊，所以大家下次記得幫實住啲位啦嚇，同埋留意啲燭身係啊。好啦，今日最後啦，講埋納指啦，納指咧其實都係即係挑戰完新高之後啦，呢度即係出完個新高，跟住之後又係一個消息，黑色星期五。但係個波幅上面咧係比道指更誇張，其實係，因為其實喺挨近25,400水平咧，佢一路下跌到落去24,100嘅，24,100嘅，係啊，咁啊波幅係有1,300點，係啊，咁啊一樣啦，我哋再望下個，死啦，冇咗添，唔係，搞錯咗，嚇得我啊！好啦，我哋。一樣啦，我哋望下個黃金比率先啦。咁啊，黃金比率其實到納指其實由4月啦呢一度啦，就喺16,400啊，16,460點開始一展開佢個升浪，佢個升係牛住咁樣上嘅，慢住上嘅馬爬樹爬上去咁滯嘅。咁啊，即係升到最高啦，呢度啦就係我呢度拉錯少少啊，拉翻頂先。係啦，升到最高啦，就25,394啦，係啊。咁啊，上個禮拜五一夜回吐啦，咁啊，其實基本上咧都一樣啦，又係連0.236都未見嘅，係啊。咁如果即係話，其實中長線去睇個升勢，其實有機會仍然係維持住嘅，係啊。咁啊，所以下個禮拜就睇埋下個禮拜啲位先。下個禮拜啲位咧就係咁樣嘅，咁其實下個禮拜預計咧都有機會都係回深多少少嘅啦，咁樣係啊，咁啊，但係所以我哋要留意住翻啦，即係24,000嗰個關口啦，會唔會再失守啦？係啊，失守sorry， 呢度先拉錯。下個禮拜咧，即係嗰個睇下留意住翻24,000呢度啦，即係個關口位置啦，即係23,977啦，你當佢啦，係啊，咁啊睇下會唔會守得住先啦，係啊，如果守唔住嘅話咧，跟住會再落嘅，再落下面目標咧23,740啦，第二目標有23,501嘅，咁亦都一樣啦。如果當個後市可以企穩翻呢個24,332嘅話咧，咁就有機會出現翻反彈嘅，叫做反彈啦。咁啊，向上目標啦，就係24,509啦，第二目標啦24,745嘅。咁其實整體其實幾個市場都好啦。你話其實個升勢完美咧，其實好難，暫時好難講咯。係啊，只能夠講就話我哋即係要真真正正等待係最近嗰個支持位嘅時候，睇下有冇出現個轉向啦。係啊，咁有機會轉向。如果佢有機會轉向守得翻住嘅話咧，咁咧就先係有機會再挑戰高位嘅。係啊，咁啊，但係你話而家係咪即刻講到個市係紅咧？咁我又暫時唔覺得住嘅。只不過真係有啲嘢升得太耐啦，你睇呢啲升得太多啦，係啊，升得太多。咁啊，呢啲嘢都係啦，即係雖然港期都廢地冇乜廢嘅，都叻咗噶啦近排，即係佢都有上升嘅，係啊，咁但係對比外圍嚟講，佢就追得唔係好夠，係啊，咁但係起碼佢都叫做有升啦，咪好似道指呢啲
其實識得好誇張。咁其實我都覺得認為係而家出現即係借招式而出現一個健康嘅回吐都尚算合理嘅，係啊。咁嗰個點樣可以危中變為機咧？咁啊就要靠你哋大家啦。好，今日條片分析就係咁多啦。咁啊，喜歡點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有咩問題可以下面留言俾我。你哋支持就係你同我係我同我團隊嘅動力嚟㗎啦。好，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係咁，拜拜。